嗱，個個都話樓價跌咗先買，跌咗先買。喂，而家首期2000都唔使，你買唔買啊？最緊要咧，月供都係2000零蚊㗎咋。你喺珠海啊，可以買到啲咁靚園林品質嘅單位啊。最緊要你睇翻個樓間距，你喺屋企唔着衫，人都睇你唔到啊。精裝現樓，仲要係咩咧？送埋全屋家私電器，拎包入住睇樓。嗱，而家上到我哋示範單位，入門處開始睇起。嗱，2000蚊到頂嘅鞋櫃都整埋俾你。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衞生間啦，全部 set 好晒嘅。2000蚊啊，俾你買埋南北通嘅一個精裝修4房單位，你夠唔夠膽信啊？最緊要咧，廚房位、餐廳位直望我哋山景。呢邊廚房3件套全部係配齊晒俾到你嘅。再睇翻我哋休息區。嗱，呢個4房單位咧，佢唔係嗰啲假4房嚟㗎，所有嘅房間咧，全部都係四正，採光咧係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實用嘅。咁呢個屋苑樓下咧就有街市㗎啦，10零分鐘可以去到大型嘅 shopping mall， 自帶埋商業會所、泳池，生活配套一應俱全㗎。主人房3面落床，仲可以望到我哋山景。呢啲單位買唔買？有興趣 call 我啊！